我小朋友咧，其實佢係好易放棄嗰啲人嚟，好似每試一樣新嘢咧，佢好似啊我唔識啊，我唔做啦咁樣啦。咁其實呢樣都有困擾我嘅。咁跟住咧就係、最近咧就係、學佢中意踩單車，咁咧我就教佢用自己密碼鎖自己開咁樣啦。咁佢初頭咧都係唔中意嘅，啊我唔識啊，咁即係佢就意思就係想我幫埋佢做咁樣啦。咁真係有一幕就係、哦你唔識，媽咪陪你啦咁樣，即係我真係喺街度同佢坐咗成可以10分鐘咧，佢就喺度搞，跟住咁佢真係試過有一次咧，真係可能10分鐘之後咧都話佢已經開始發脾啊，佢就同我講話，我以後都唔學啦，我以後都唔會識噶啦，唔想嚟，唔想做啦咁樣，咁比住以前就爆眼佢啦，咁做咩點咁樣咁？咁我就冇嘅，我話哦，你而家唔想學，咁我哋就完咗啦件事。跟住點知又過一兩日咧，佢又再自己試咯喎。咁當然啦，就誇大咁樣同佢講，啊係喎，你肯啊唔係，誒，我覺得你要試喎，媽咪好欣賞你喎，誒做又肯喎咁樣。咁點知咧，佢真係最後係真係自己做，啊做到啦，我以後都係會自己做噶啦咁樣。